Hello，我哋今日嚟呢間7房7廁對住個沙灘，就喺 cafe 隔離嘅 Bula。呢間係7房7廁幾多套廁我唔記得咗。咁呢度有個食煙位嘅，就喺門口啫。咁就行出嚟呢度就係沙灘嚟嘅，啱啱水退。咁我哋而家快啲行入去，因為有人要 check in 啊，所以我哋都係又係要快嘅。嗱，呢個有條好長嘅上滑梯。個泳池都幾大，同埋佢都幾精緻嘅，因為仲清潔緊，陣間就有人 check in 嘅啦。呢度第一間房有套廁嘅，有一間房喺地下，第二間房喺地下，呢間都係有套廁嘅。跟住呢度第三間房有2張雙人床，都有套廁嘅。呢度第三間燒烤爐、冰桶都會有。咁呢度側邊有條樓梯可以上面嘅。咁我陣間會喺另外嗰邊落返嚟，到時係啦，我哋再上面睇除睇。樓下有3間房，呢度有個廁所，有個廳仔，卡拉 OK。呢個位就係啦，呢度有道門，有張波台啦 ，WiFi 全部都會有。咁呢度仲會有埋嗰個計分嗰個添，咁犀利。咁佢裏邊呢就唔算話好新嘅，因為佢都係一間 villa 翻新，所以佢就唔會話好新式咁樣嘅。咁但係我覺得都幾 OK， 因為佢又對住個海。嗱，有張飯台喺度中間，廚房。廚房呢度係用明火爐，後邊係咩嚟嘅呢？後邊係第二度，唔係呢度。跟住呢度基本嘅杯啊、微波爐啊、煲水煲都會有。好啦，咁呢度仲有一間房喺呢個位嘅，呢度係第4間房，係咪呢邊？喺呢邊。呢度我睇下有冇，佢啲房就唔會話好新，但係係啦，呢個都有自己嘅廁所。但係佢最正就係真係行出去就係沙灘，嗰間 cafe 就喺隔離，間 cafe 都好靚。咁我哋而家上去睇下先，睇住啊！咁頭先有幾多間房？1、2、3、4間房，4間房，即係上面有3間房。嗱，呢度一間雙人床，有自己套廁。呢個就係望返出去頭先樓上嗰度，我就喺説出去俾你睇嘅。咁呢度嗱，呢一間房就會有啲怪嘅，一張雙人床啦，一個廁所啦。咁佢就房中房，但係呢個就冇廁所，就變咗嗰個係共用嘅廁所咯。呢度門咧，睇下先，係開唔到嘅。過嚟。OK。好啦，咁我哋陣間喺我呢個啲房咧，個玻璃係可以出去嘅。呢度都有道門。翻過嚟，呢度出去。呢度開門啦，唔該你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度出嚟咧，就係有個嚇死我，天台仔咁樣嘅。嘿，呢度有個hea下飲下啤酒，不過裏邊冇凳嘅，有個千秋啦，上滑梯呢度上落去啦。嗱。佢真係對住個沙灘同埋個泳池都幾 OK 嘅。好啦，落去啦，過嚟啊！係啊，你落嚟啦。嗱，本來呢度門就喺度出，但係你哋可以再試下開唔開到，因為我想去埋隔離有一間10房嘅。呢度樓梯就係落返嚟。過嚟，小心啊！好跣啊！
咁呢度又係通返去個廚房嗰度。嗱，影多次留喺度，慢慢行啦。影多次個泳池同埋出邊，咁我又會去第二間實房，對住沙灘，對住個海嘅。好啦，陣間見，拜拜。